啤啤熊，你要食啲咩啊？我知啦，上次就係講啊，呢個第二集係食雪糕啊嘛，所以而家呢度就係有雪糕仔，呢度就係有個哈哈笑朱古力蛋糕，兩邊都有嘅，同埋一個朱古力，跟住啤啤熊，跟住仲有一個牛奶，跟住咧，跟住就有好多個朱古力嘅雪糕啊！呢個就係雪糕嚟嘅，你整啊！飲，跟住仲未食完啊！你仲未食完啊雪糕，所以而家呢度就係有個好多雪糕，落咗好多舒解個雪糕嗰度，你中意食噶？食咩你？好好食嘅，而家一定好好食嘅，加埋一個朱古力食啊！哇，好好食啊！再食，哦，食完啦，仲有個拉啊！飲啦你，我飲完啦。飲晒啊！馬騮開唔開心啊？你覺得食完嘢飽唔飽啊？好飽啊嘛？又好 yummy 啊嘛？咁開唔開心啊？非常就開心啊嘛？咁就叻叻豬啊，乖乖地啊，準備要瞓覺啊！第三集就係要講啲咩？到時第三集就係講煮嗰啲餸啦，拜拜。